時間又嚟啦，歡迎乘搭寶城鐵路。今日係漢寶鐵路嘅第124集，就係介紹我哋新嘅九龍塘站同埋白田站。我哋而家咧就會喺另一個閘區嗰度入閘。點解係另一個閘區呢？因為呢個係寶城鐵路咯。我哋攞翻張 IC 卡先。係咩？寶城鐵路係因為JR 嚟咗香港之後就同漢寶鐵路簽合約，然後就將漢寶鐵路嘅新田線、西赤線同埋呢個屯荃沙線呢就俾咗 JR。咁 JR 咧就喺香港呢就係成立咗一間分公司，咁就係寶城鐵路。咁啊漢寶城係啊寶城鐵路，所以你就會見到呢新田線、西赤線同埋屯荃沙線呢逐漸呢就會變成我哋 JR 嘅風格。我哋咧就會等呢個5號月台嘅車，咁咧就呢個係臨時加班車啦，就會去呢個嘅白田。我哋見到個牌啦，啲牌寫住景圍錦順路新田沙頭角皇崗方向。咁啊由04去到呢個19B 或者22。往皇崗嘅列車即將到達5號月台，為保安全，請勿超越黃線。Your attention, please. The local train bound for Huanggang will soon arrive on track number 5. For your safety, please stand behind the yellow line. 5號月台九龍塘，多謝乘搭寶城鐵路。請小心5號月台列車關門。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closing doors. 多謝選搭寶城鐵路，本班為新田線普通列車往皇崗，下一站係白田，請喺右邊車門落車。Thank you for using Burger City Transit. This is a Santin Line local train bound for Huanggang. The next station is Pat Tin, ST5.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 will open. 即將到達白田。We will soon be arriving at Pat Tin, ST5. 白田，多謝乘搭寶城鐵路。請小心1號月台列車關門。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closing doors. 佢仲有格啊嘛後邊。
往皇崗嘅列車即將到達1號月台，為保安全，請勿超越黃好啦，線。我哋咧就嚟到新田站啦。咁啊，呢個新田驛咧，下一班車已經嚟緊啦。咁啊，呢個站咧就係新田線嘅單站啦。咁啊，1號線咧就係呢個去沙頭角方向，2號線咧就係去呢個嘅慈雲山方向。咁我哋咧就呢一班係最後一班去皇崗嘅加班車啦。咁咧常規班次開晒之後咧，咁個 PIDS 咧就會寫住今日服務已結束嘅。咁如果唔係咧，就會好似呢個一番線咁樣寫啦，就寫到站時間啦、車輛種別啦、呢個終點站嘅名同埋終點站嘅車站編號。咁啊，點解係 B 呢？因為皇崗係支線嚟嘅，咁所以呢，新田係 ST15，咁所以打後數落呢，就係 16B、17B、18B 同 19B， 正線呢，就係15一路去到22，就係咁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呢度有路線圖啦，上面亦都有同九龍塘站一樣嘅牌啦。呢塊牌呢，就係我哋嘅請小 JR 心1號月台列車關門。咁啊，兩邊月台都係一樣啦，就有啲木柱，同埋就有呢個嘅月台牌，咁就放喺月台牆邊嘅。咁有電纜啦，閘門嗰方面咧，亦都係用翻呢隻 JR 嘅閘門。咁其實咧，我哋細心啲睇咧，佢係唔到底嘅，佢係有1格 pixel 嘅空間喺度。見到我哋所有列車開晒之後咧，就轉咗服務已結束呢塊牌啦。咁寶城鐵路同漢寶鐵路嘅不同之處就係我哋嘅月台係准許乘客飲嘢嘅，唔俾食嘢啫。所以見到會有汽水機喺度啦，俾客人買嘢飲。咁有座位俾客人坐低等車。一番線、二番線，跟住去到中間一樣就有呢個嘅路線圖同埋站名牌啦。咁白田就係 ST05，咁新田線係 ST 啊嘛，慈雲山係1。一路數到嚟呢邊咧係0啦。月台頭嘅方向咧就有部升降機嘅，咁呢部升降機咧就因為個月台窄嘅，所以我哋就用咗呢個 Create Mod 個裏邊嗰個 Glass Trap Door 去起嗰個邊，都幾靚。我哋行樓梯上去呢個大堂，咁咧就冇扶手電梯嘅，得樓梯嘅啫。咁上到嚟之後咧，呢度有一間吉鋪啦。中間咧就有個票務處啦，就有5部汽水機，跟住咧隔離又有呢個補票機啦。呢個補票機咧就係日本專用嘅。咁咧日本嘅 IC 卡啊，不論西瓜卡定乜卡都好咧，你出閘嘅時候係唔可以付錢嘅，就哪怕付1 yen 都冇得付錢嘅，你一定要係正數你先出到閘。所以咧，或者係有時你買咗，例如頭先我當我哋喺慈雲山起步嘅話咧。咁喺慈雲山嚟，我哋只係買咗九龍塘嘅飛呢，咁出唔到白田，我哋需要喺呢一個位置嗰度補飛咁樣嘅。咁如果我哋冇飛呢，需要俾最大價錢。咁喺漢寶鐵路入邊呢，就係128個寶石，128個寶石就等於遊戲幣好似1000幾蚊噶都去到。咁呢度呢，就有個 Lost and Found 啦。咁如果客人有失物嘅話呢，就可以嚟到呢個位置呢，去揾翻當值嘅車務人員去處理翻嘅。咁同時亦都係一個辦公室同埋車站控制室。我哋咧就先由呢邊嘅閘區出閘啦。咁見到呢個係澤安村方向嘅閘口，咁出口1、2喺呢邊方向嘅。出到嚟之後咧，就見到有個專門店賣磚頭嘅。FBI is watching you。中間咧就有呢個售票機，咁咧就有2部普通售票機同埋1部呢個嘅指定席券賣機嘅。但係我哋呢個漢寶鐵路委託嘅寶城鐵路入邊咧就冇指定席列車賣嘅。隔離咧就有個漢寶鐵路路線圖啦，咁暫時未更新，咁仲係漢寶鐵路版本。咁遲啲可能會更新一個係2間公司嘅版本嘅路線圖。之後隔離呢度咧就有個漢寶銀行，但係唔知點解裏邊係售票機嚟嘅。完全唔係好理解下。之後呢度有個72啦，有個便利店啦。見到呢，調翻轉頭起呢，就會見到我哋嘅閘口牌，新田線白田站。我哋而家呢，就先去1號、2號出口睇下啦。1號、2號出口就去到澤安村啦、石硤尾配水庫、歌和老街同埋白田北嘅。先上去上面。就會見到出口1白田村北白環街，
咁呢個出口呢，就係參考咗呢個東京地下鐵大手町站嘅出口嘅，係一個好窄嘅路邊嘅出口啦。跟住呢，就會去到出口2，就係澤安村，咁啊遠少少。下邊有回車經過。呢個都係同出口1一樣啦，就係參考呢個大手町站啦。寶城鐵路出口2，新田線白鐵。跟住呢，我哋就會橫跨呢個車站大堂，我哋會去到出口3同4。因為呢個出口呢，呢個站係冇出口8嘅，係想要出口8嘅自己去睇義工會啊。出口3、4咧就去到白田總站、白田會堂、安田樓、太田樓同埋偉志街。咁啊，白田村咧出口3。咁呢個出口咧就參考咗呢個普普通通嘅東京地下鐵出口啦。咁啊，佢哋個出口牌咧就唔係好似港鐵咁擺下邊，佢哋會擺上面嘅一個好大塊嘅牌啦，一個燈箱。隔離出口4咧就係一個升降機出口，咁咧就係呢個白雲街總站嘅。中間咧就有個緊急出口層啦，但係廢㗎啦。咁另外咧就會有呢個升降機滲入翻落去大堂嘅。咁啊，日本知道日本咩構造㗎啦，好環保嘅人哋，呢度係一盞燈都冇嘅。就算有燈咧，都唔係好多燈嘅，嗱，見到係比較疏嘅啲燈，就係咁啦。咁呢個新田線同埋西赤線同屯荃沙線呢，往後亦都會用呢隻規格去起車站噶啦。咁如果大家留意到寶城鐵路呢，就係咁啦。總之寶城鐵路呢樣嘢遲啲就會出現噶啦。咁啊，大家記得密切留意啦。另外呢，我哋遲啲呢都逐步會有翻呢個 FFV 其他環保鐵路同西貢環保鐵路嘅更新嘅。咁大家記得 mark 實我哋呢個 channel 就係咁。咁啊呢，今集呢，呢個白田驛就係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未訂閱咧，就記得要訂閱我 channel，follow 明太子同九龍城交通，咁就可以追蹤住最新九龍城區嘅交通資訊。咁我哋下一集就係呢個7月17號，就會介紹蘇屋站同埋蝴蝶谷站，好唔好兩個站一齊講呢？算啦，都係唔好啦。蘇屋站啦，就咁啦。咁我哋約定大家下次喺肚餓嘅時間再見。多謝乘搭漢寶鐵路。問答咧？咩話？問答咧？啊，問答上一集問咩啊？上一集問洗衣機啊？我自己打個答案啦，嗰個。好啊。咁啊，打答案喺度啦。今集問題係好，今集問題點解日本鐵路會准許乘客喺入閘之後飲嘢呢？知道答案嘅大家可以試下喺個 description box 嗰個 Google Form 嗰度答案。呢個冇確實答案嘅，我會揀我最中意嗰幾個答案出嚟，就係咁。所以就咁啦，拜拜。